教㗎啦。咁咧我就會調轉一下個方法，會同你一路玩一路學嘅，好唔好？啊，咁啊，首先咧問下大家啦。噏唔緊要嘅，我哋比較自由少少。羅漢果食得嘅，紅棗好啦，花啦，果啦，果啦，菊花啊，除咗菊花咧，仲有4隻。嗱，答到我嘅一陣間有盤小咁多送俾大我家。啱咗咧，我咪有。要啱晒5隻，荷花，得唔得？霸王花，喂，識喎，食嘅喎，不過霸王花識。嗱，你噏到3隻我都俾你㗎。嗱，5隻花裏邊有3隻花係通街都有嘅。通街都有嘅。菊花。你諗下公園，我哋行公園啊，除咗菊花之外啊，花地藥咯。咩啊？花地藥咯。唔係第一樣菊花，大家都知㗎啦，菊花茶。我講咗啦，我講咗啦。唔係茉莉花，唔係茉莉花。咩啊？蘭花唔係。我哋叫蠶豆症啊！你哋有冇同學仔有蠶豆症㗎？未聽過，咁由佢啦，即係冇事咯。如果有蠶豆症嘅話咧，就唔可以掂呢一隻花嘅，唔可以保嬰丹都唔食得，珍珠末都唔食得。所以如果你有呢個問題，嗰粒種子嚟嘅喎，嗰粒核就係種子嚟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一陣間咧有一樣，我就攞咗啲種子嘅係藥嘅植物，一陣間就開估俾大家玩。成棵都係嘅，可能佢嘅根係中藥，可能佢嘅果係中藥，可能佢嘅葉係中藥，大家要知道，得唔得？唔係俾狗食。佢叫得做金毛狗咯。呢啲咩嚟㗎？金色嘅毛，愛嚟做啲乜嘢？嗱，呢棵咧，佢唔係一棵樹嚟嘅，佢係一啲蕨類。咩叫蕨類咧？即係佢冇主幹。冇血嘅話咧，以前我哋啲爺爺嫲嫲嘅年代咧，就攞佢啲毛毛出嚟，你流血啊嘛，就一針毛搭落你個傷口嗰度，噏住佢，咁就止咗血㗎啦。係啊。就係你原本止唔到血嘅時候，就攞佢啲毛毛搭落去。因為佢唔使淋水嘅，可以唔淋水佢都生到嘅，係啊。白色菊花先係啫喎，所以咧，你哋咧過年嘅時候咧，媽咪爹哋咧買好多菊花翻嚟㗎嘛，係咪啊？有黃色嘅，有紅色嘅，有紫色嘅，唔係隻隻得㗎。呢一隻菊花叫黃白菊，應該薄荷嘅喎。所以咧，佢哋咧一傷風感冒就好慘㗎啦，好多藥唔用得㗎。好啦，第3題咯喎，又舉舉手啊！有喎。嗱，呢個咩啊？唔係蟲草花，似啫，曬乾咗。咩嚟㗎？嗱，俾個 tips 你，頭先我講過嘅。
嗱，植物好得意㗎，我哋咧佢係點嘅樣，佢就叫咩名㗎？佢嘅花有金色有銀色，主要冇咯。越嚟越難㗎啦，越嚟越難㗎啦。有冇人知係乜嘢？答問題，即刻有獎。三個字，蜂蜜。九里香。嗱，好醜啊！呢個咧就係九里香嘅真身。咩嚟嘅咧？又係喺公園成日見到嘅。我頭先冇講。佢嘅咩中藥咧？唔係薑，你可以摸下。人心咁嘅樣嘅咩？講出嚟啦，講名啦。嗌出嚟，想係咩嘢？佢識喎。咩啊？蟲草。芡，你點識嘅？原出你好識？點解你識嘅？出得好叻啊！俾你飲嘅。唔係。九味草。咁似嘅。好大丸。涼茶一定飲過。媽咪一定煲過俾你飲。你哋睇廣告噏晒啲藥名出嚟。我哋佢個學名叫車前草。車田草，好奢侈啊！有冇聽過錢罐草啊？就係呢隻嘢啦。